大家好啊，歡迎收睇費事同你講 Terry No Talk，我係 Terry 碧輝啊。今日咧原來雙威金士達廣場咧係有個電競比賽啊！相信咧電競迷咧一定會喺度出現啦。我係咁啱經過，所以影下打下卡俾大家睇下啫。如果大家中意嘅話，不妨你嗱聲嚟即刻啦，仲等乜嘢啊？亦都可以睇到啦，有兩個司儀咧，我應該係相信係做緊直播咧，喺度講解下一個電競嘅嘢啦。我就真係唔懂啦。呢個係 Mobile Legends 嘅電競比賽嚟㗎喎。我睇到啦，好多就係啲參賽者已經坐晒喺度，開咗始未？我真係唔知啦，應該係仲未啦。哇！呢度仲有一個打卡點啊，應該係啲 Mobile Legends 入邊嗰啲角色人物嚟㗎啦。哇！雖然我唔係好懂啊，不過都 OK 㗎，幾靚下㗎喎，打卡都無妨啊。呢度仲有一隻㗎，原來。Untuk melakukan asakan awal terhadap pasukan Sabul Prodigy terletak pada Leon. Kalau tadi saya berkatakan bahawa Leon 記住，中意嘅朋友俾個 like， 唔中意都唔好鬧爆，最緊要分享出去俾大家知道呢度有電競比賽。